各位師兄，我係婷婷。咁我介紹呢個屬下係第二次回訪。咁啊咧呢次咧係之前幫佢捉咗前列腺同埋龍筋，效果非常之好。你可以講你嘅感受，之前嘅感受。係啊，婷婷姐姐。咁咧我之前咧每晚咧去廁所咧都要去4-5次，個身心好疲倦，好大壓力。咁咧又休息唔到，變咗咧第日翻工都冇精神，好大壓力。咁自從經過你找龍筋之後咧，就改善咗。我去廁所嘅時候咧，變咗去得比較暢順。啊，個休息時間夜晚變咗咧就好咗好多。啊，經過咗你個手法調教之後咧，咁啊改善咗，大大改善晒。咁啊真係好多謝你啊，幫我改善晒我呢個毛病，真係。係啊，冇錯，佢之前就係有呢啲咁嘅腰屈。你呢份工咧，真係完全幫到我，令到我咧一晚咧就只能夠去一次廁所，真係等到真係積福㗎，真係多謝晒你。其他人幫唔幫到我唔知，但係你完全幫到我，真係多謝你啊！其實咧係事實啊，我幫到好多人，好多人都過嚟翻轉頭。咁咧眼皮蛇啊，咧係工作好大壓力嘅，所以令到啲人咧係嗰啲性功能係下調。龍筋可以改善到啊尿頻尿急，係啊眼皮蛇早前，係啊可以幫到好多香港人嘅困擾。我要去。